度同大家咧預祝講一聲父親節快樂先。咁為咗配合呢一個主題咧，我今日會煮一個啤酒煮花甲嘅。喺呢一段疫症嘅期間啦，其實多咗人咧都喺翻屋企食飯。咁如果咧你父親節都諗住煮翻餐好嘅，咁不妨咧都試下我呢一個餸啦。咁呢一個菜咧最好咧就係用嚟係為一大班人食飯啊，或者係朋友聚會啊。其實咧我成日都會煮一啲殼類嘅食物嘅，例如係花甲啊、蜆啊、青口啊呢一啲啦。咁因為咧煮呢一啲咧就快靚正，煮嘅時間真係唔會超過15分鐘，煮出嚟又靚啦，又好味啦。咁樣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前菜嚟嘅。咁講翻我咧已經好耐冇見過爹哋啦。咁因為佢要翻大陸工作嘅關係咧，其實佢自從疫症開始啦，咁我哋講緊差唔多係過年啊，過年之後佢翻咗去做嘢之後咧，一路都落唔到嚟。咁因為佢落嚟咧，其實就要隔離啦。咁隔離完上翻去又要隔離喎。咁前後其實已經唔見咗1個月，咁不如就唔好落嚟住啦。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咧呢個疫症快啲過去啦。咁同埋如果你都係同我一樣有家人係分隔兩地嘅，我都好希望你哋可以快啲團聚，然之後咧一齊食一餐好嘅。咁好啦，講住咁多先，我哋就睇下我哋今集有啲乜嘢嘅材料。咁呢度呢，我哋有1斤嘅花甲嘅，洋葱1個，乾葱1個，蒜頭大概3粒，有少少嘅辣椒，1包煙肉。另外呢，我哋仲需要1個檸檬啦，同埋一啲番西嘅。啤酒呢，我就揀咗呢一支 Organic Golden Ale， 咁個味道係甜甜地嘅。啲花甲呢，我哋就要吐沙，咁我就用一個不鏽鋼嘅兜啦，咁開啲水喉水、凍水，咁就浸住佢，然後呢，我就加啲鹽啦。點樣先至會令到啲花甲可以吐沙呢？咁呢，就係要令到佢哋呢，好似處於佢哋平時生活嘅環境啦，但係呢，又令到佢哋有少少唔舒服喎。咁其實10零度嘅水溫呢就啱啦，咁我哋再加啲鹽落去呢，就係令到佢有啲唔舒服，咁佢就會吐沙噶啦。咦，嗰啲花甲呢已經伸晒條脷出嚟啦，咁呢，佢哋已經吐緊沙噶啦。浸緊嘅時間呢，我哋就處理其他材料啦。咁我哋嘅洋葱呢，就要切細細粒。嗱，呢一個餸嘅材料呢，除咗用嚟煮花甲之外呢，都可以用嚟煮其他嘅貝殼類嘅，例如係青口啦或者蜆呢，都係好食嘅。咁呢近排呢，我就中意煮花甲多啲。咁花甲呢，佢個價錢呢就比較平啲啊。咁我呢一個1斤嘅花甲呢，都係40蚊啫。花甲嗰個殼呢，就比較薄啲嘅，咁所以佢煮呢個時間就會快好多。睇蛇啊嘛，即係睇佢係咪生埋。係，你要1斤啊嘛。嗱，阿姐呢，就幫我揀緊啲花甲啦，你睇下佢幾有心機。嗱，佢篩下呢，就係睇翻有冇啲花甲爛啦，或者係擘大咗個口。咁擘大咗個口呢，佢就用隻手指撳下佢。如果隻嘢有反應，識得縮翻埋呢，咁隻嘢就未死嘅。同埋佢好容易洗嘅啫，你用啲清水呢，洗一洗佢呢就 OK 噶啦。咁唔使好似平時煮青口呢，咁又有好多海草啊，又有啲鬚啊，又要個殼可能要擦下佢啊，就冇麻煩嘅。咁花甲呢，又會比蜆呢係容易啲煮，因為蜆呢，佢嗰啲殼呢就厚啲，煮嘅時間呢就需要耐啲。咁同埋呢，你就要買多啲啦，因為佢比較重稱啲。咁花甲呢，如果你買1斤呢，其實都夠1家4口食嘅。咁同埋花甲個味好清甜啦，佢嗰個肉呢都係比較厚身嘅。食得辣嘅朋友呢，就可以放辣椒，咁但係呢，我就唔會要佢啲核噶啦，
因為啲核呢係最辣嘅，咁我要個辣椒嘅香味，咁所以我會將佢啲囊呢就整走晒佢，淨係要佢個紅色嘅部分啦，跟住就將佢切絲嘅。咁呢，就將佢好幼好幼咁樣切絲啦。我自己呢，就中意將啲辣椒絲呢切到好幼好幼，因為呢，佢上碟嘅時候呢會靚好多。跟住就係我哋啲 parsley 番西啦，咁我淨要上面葉嗰個部分嘅啫。咁我哋開一個大火啦。咁我哋呢，等個鍋熱就落煙肉先。咁將啲煙肉呢炒到佢金黃色，逼晒啲油出嚟。然後我哋就會利用呢啲油呢去炒其他嘅材料，咁樣呢會令到呢成個餸呢會更加香嘅，同埋濃味啲嘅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再落其他油噶啦。咁我哋就落洋葱啦。洋葱呢，我哋就炒到佢變金黃色。嗱，你睇下啲洋葱呢，而家已經索晒嗰啲煙肉嘅油噶啦。咁呢，而家係好香嘅，成個廚房都。炒到佢呢變咗有少少金黃色呢，我哋就放埋啲蒜頭同埋辣椒絲啦。咁放埋啲乾葱。咁呢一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花甲呢倒咗啲水佢啦，然後呢就再用清水呢過乾淨佢，係啦 ，make sure 呢佢啲沙呢都沖走晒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將佢呢放落去啦。煮呢個餸嘅時間呢係非常之快。如果你快手去預備嗰啲材料嘅話呢，其實你5分鐘都已經切完噶啦。跟住呢，你成個過程啦、煮啦都唔會超過10分鐘。所以點解我會話係一大班人食飯呢？最好就係煮呢個餸啦。呢個餸呢係可以呢，全部客人呢坐低晒喺張台度，你先至去煮呢都唔遲嘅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加啲 lemon zest 咗去啦。咁我哋就用一個刨啦，咁就將個檸檬嘅黃色嘅皮呢，就刨啲碎出嚟。咁白色嗰部分呢，我哋就唔好刨落去，因為呢佢會有苦澀味嘅。淨係要表面黃色嗰啲呢，就會有陣香味噶啦。花甲嘅煮法呢都好多元化嘅，咁佢除咗可以好似我依家咁啦，用啲湯浸啊，用啲汁煮之外呢，其實佢炒都好好食噶。咁可能大家都會食過啲清酒煮蜆啊，或者係啲白酒煮青口啊咁樣。食到悶悶地嘅話，試下我呢一個啤酒煮花甲，包你話好味嘅。跟住我哋就再加入我哋嘅啤酒啦。
L 嘅味道呢係比較濃啲嘅，咁飲落去呢個味道係厚身啲嘅，同埋佢帶有呢一個好甜嘅麥味。嗱，我揀呢一隻 Golden L 嘅啤酒呢係有原因嘅。呢一個啤酒呢，佢係一個infuse 咗 honeydew 嘅味道啦，咁所以佢係甜啲嘅。咁原理呢，就係平時食呢啲白酒煮蜆啊呢一啲呢，咁白酒係帶有果香噶嘛，同埋佢係甜噶嘛，個原理係一樣噶啦。咁因為呢一隻啤酒呢帶有甜味，所以煮出嚟呢係好配合好夾嘅。咁你亦都可以試下另外一啲味道嘅 L 啦。其實我見到市面上呢有一啲係 infuse 咗啲果味嘅，例如係 peach 啊、mango 啊呢一啲你都可以試噶。咁反而呢係我試過 Lager 嘅啤酒啦，因為佢個味淡啲，咁佢又冇咁果香喎，冇咁甜啊個味道，所以呢煮出嚟呢始終都係 L 呢好味啲嘅。我自己覺得呢，飲啤酒係有一個父子或者係父女情意結喺度嘅。咁我依稀記得啦，我好細個嘅時候呢，我爹哋媽咪係帶過我落去酒吧嘅。咁真係好細個，我仲記得呢係坐吧台，咁係高凳嚟嘅，我都自己擒唔到上去坐啦，係要佢哋抱我上去坐。咁樣就之後呢，我爹哋就叫咗杯啤酒，跟住呢，我爹哋就問我試唔試下你咁樣。咁咧佢應該係氹咗我咧2-3次到啦，跟住我就試啦。咁試咗之後，咁梗係唔中意啦。咁呢個就係我第一啖嘅啤酒嘅經歷啦。咁我唔知其他人係咪同我一樣，都係第一啖啤酒咧都係飲阿爸嗰杯啦。如果你都係嘅話咧，咁咧就留言俾我話俾我知啦。好，咁差唔多啦，我哋呢一個花甲呢都開晒口噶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加埋我哋啲番西，撈一撈佢呢就可以上碟噶啦。我成日都覺得呢啲花甲啊、啲貝殼類嗰啲呢，煮到開晒口呢，好似全部都笑哈哈咁啊，所以望落去呢好開心噶。同埋呢個餸呢，一定要 serve 包，因為呢佢啲湯呢係超級鮮甜。將塊麵包呢飲埋啲汁一齊食，係超級正嘅。我唔係講笑，呢個真係好好食。點包呢係最正嘅。頭先試咗個味已經覺得好正喺廚房。超好味啊！好甜啊啲花甲。其實煮呢個餸呢係真係唔需要落鹽。已經好夠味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個食譜啦。如果有身邊有朋友都係中意煮嘢食嘅，記得 share 俾佢哋啦。咁我希望大家呢父親節快樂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